睇得出呢一部戲係阿古老闆情感所有嘅嘢都實現咗佢個夢想，咁啊睇到個片尾嘅彩蛋，即係令到我哋有好多個懷緬啦。咁所以大家一定要支持。開頭聽到嗰個天命最高嗰個馬嗰個聲已經係有咩扮嚟咧？我覺得好激動嘅就係因為見到好多本身劇裡面嘅角色全部出晒嚟，仲好似睇緊港版 Avengers 嘅感覺啊！我最興奮見到李斯，因為我見到答案。老闆同三哥好好睇啊！其實我哋三個呢，嗰陣時我哋都未出世啦，但係因為呢套嘢真係好出名，同埋不嬲都係一個都市傳說啦。上網有好多片段呢，都喺度播翻之前嗰啲嘅回憶。咁我哋今次終於可以第一次去代入呢個故事啦。情懷感，我覺得拉到好悶嘅，亦都不枉我為佢重溫翻呢40集嘅劇集啦。幾中意嘅位就係佢裏邊係將秦王同埋項少龍之後呢個師徒個結局究竟係咩？因為劇集版其實係停留咗向一個比較難去知道佢哋之後係發生咩事，但係呢個結局我覺得俾到好中意呢套劇嘅觀眾又好，影迷又好，一個好嘅一個結局咯。亦都冇諗過，都真係幾感動同埋幾好睇。咁一路睇其實除咗覺得好精彩之外咧，亦都覺得好感動咯。亦都有幾個位都係即係喊咗出嚟。係啊，會催淚嘅。好似係同自己啦，同佢哋咧一齊成長啦，有好多嘅片段都係好感動嘅。如果有睇過之前套劇嘅話咧，應該會有啲情意結啦。所以咧中間咧，即係見到古天樂同林峰佢哋嗰啲互動咧，就即係我都唔小心喊咗。細個睇嘅時候已經覺得哇！尋秦記好正，然之後而家可以喺大銀幕再睇到，而且我覺得呢套戲嘅 CG 咧特效係非常之正。我就特別欣賞咧呢個卡士係非常之大啦，陣容鼎盛嘅，所以我就非常之欣賞咧每個演員嘅傾力演出。我就梗係好開心啦，因為我睇之前咧其實好期待成套戲嘅所有演員。我都好中意啊！我真係好中意見到佢哋喺大銀幕上面再次一齊出現，我覺得好興奮啊！尋秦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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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天命最高，天命最高，天命最高。